歡迎大家嚟到第49屆香港國際電影節。我哋今日一個名家講座，大家等咗好耐啦，我哋都盡快啦。好，首先請今日嘅主持游學修先生。好，當然最重要就係今晚嘅主角古天樂先生。好，哇！我都未試過 hold 咁大嘅場啊！大家好，我係游學修啊。咁我啱啱咧就喺後面都問咗阿古天樂先生咧，佢都話：我話你對上一次要對住咁多人講咁耐嘢係幾時啊？佢話冇。咁所以咧今日都係一個挑戰嚟嘅，對我嚟講。咁啊，歡迎啦，我哋嘅焦點影人古天樂先生。首先咧，我想開始嘅時候咧，先用一啲輕鬆啲嘅問題去開始問一問先嘅，就係咧，因為我知道啦，即係我本身認識阿 Mr. Cool 阿 Mr. Cool 咧，佢又會睇好多網絡上嘅影片啊。佢喺訪問入邊都有提到，佢會睇好多網片啊，有60%嘅可能係一啲資訊性嘅節目。咁一日亦都會睇2套戲。咁啊，身為一個老闆，佢亦都要睇劇本啊、開會啊，甚至做演員亦都要演戲添啦。最簡單就係，其實你一日嘅時間係點分配嘅咧？你由朝頭早起身去到瞓覺，你一日係點過嘅咧？朝頭早起身就會睇新聞先咯。睇新聞係睇國際嘅新聞啦。咁跟住就，因為我日頭唔食嘢，所以我係冇呢個日頭食 lunch 嘅習慣。咁跟住，如果係唔使拍戲嘅話咧，就可能睇下嗰日有啲咩要開會啊，要傾啊。咁我通常都會盡量係用個電話傾晒佢，我又唔會走嚟走去，因為我覺得好嘥時間。咁啊，自從疫情之後更加好啦，有 Zoom 呢個世界。咁啊，有啲會可能唔使飛，坐喺屋企都已經開到。咁啊，跟住就會睇戲啦。咁啊，睇完戲之後又即係食嘢啦，食完嘢之後又睇 YouTube 啦。可以揀一啲我自己中意睇嘅嘢啦。例如咧，例如仲有半年就執笠嘅試當真啦。多謝。係。跟住晏晝就睇 YouTube 啦。今日都係睇電影，睇到夜晚，咁啊跟住瞓咯。夜晚跟住就瞓覺啦。咁所以你嘅食飯時間係，即係啲有人有傳聞係阿古天樂先生係唔食飯嘅，呢個係咪真嘅咧？係，我係唔食澱粉質嘅。哦，係。即係日頭朝頭早嘅時間就唔會食嘢。我日頭唔食嘢，我吸血鬼嚟，夜晚先食。咁我想問你睇戲嘅時候，你係會唔會真係坐定專心去睇戲㗎？係咪都要做呢樣嘢咧？咁好視乎嗰部戲好唔好睇嘅。有人睇下會停噶嘛，即係頂唔蒲。係。或者簡單，不如呢部擺後啲先睇啦。睇咗另一部趕急要去，可能我近排有啲劇本要傾嘅，關於呢部戲類型呢啲類型嘅戲事嘅，咁我咪睇先咯。即係會睇一啲可能同自己公司有關、差唔多類型嘅電影會睇先啦。都好講睇你近排收到咩劇本，呢個劇本就類似啲乜嘢戲，然之後我會揀嚟睇咯。明白。咁跟住第二個問題都係一個，因為之後嘅問題咧就唔會關我事嘅，所以我想自私啲先。我想問你點睇游學修呢一個人咧？因為咧，我先講少少先，因為我哋就應該係18年認識嘅，17、18年左右認識嘅。咁喺一個場合入邊咧，就係嗰陣時我梗係唔會，我嗰晚臨尾先知啊，古天樂先生會嚟喎。咁啊，我又唔會咁主動打招呼，即係除咗say hi 咁樣，咁我都唔會咁主動撩佢嘅。咁係佢主動嚟同我傾偈嘅，佢竟然認識我嗰陣時就係，咁啊就傾下一啲有冇啲網絡上嘅合作嘅可能性嗰陣時係，跟住就係咁樣開始咗，然後亦都簽咗入佢嘅經理人公司。咁我哋係咁樣認識嘅。咁我又想聽下啊，你點睇游學修嘅咧？
哇！我覺得你唔好一個人開 live 啦，開 live 唔好飲酒啦，今日冇嘅。唔好成日同人哋講我已經改過啦，而家唔係以前咁噶啦，係啦。咁啊，我覺得係做啦，唔好講啦。咁啊，但係我點解會好欣賞佢？其實咧有一段時間咧，我係邀請咗佢咧幫我去一齊寫劇本嘅。咁咧就我兩個咧喺內地一個地方咧，我哋寫咗幾耐？個幾月、2個月、3個月啊？個零兩個月啦。個零2個月，即係我每日拍完戲，夜晚翻房就困獸鬥，寫完之後改完之後，第二日拍㗎啦。如此類推，經過咗個半月嘅。咁啊喺一個半月裏邊，我識到我識嘅游學修，佢係首先我第一時想請佢原因，因為我覺得我想多個年青人喺我身邊去諗一個戲。究竟而家年青人點諗嘅咧？係第二件事就係我覺得喺成個度戲嘅過程裏邊，佢思路好清晰，同埋佢可以提出一啲盲點，我係睇唔到嘅。咁所以我覺得佢係一個比較轉數快嘅人嚟嘅。咁啊，呢個就係我對你嘅睇法。我又講一講，因為嗰段時間咧，我哋有個零2個月喺酒店度，基本上咧咁佢同時佢係一個演員啦。咁佢每一天嘅 routine 就係如果嗰日要 call 佢咧，佢就會去埋位，跟住翻到嚟咧，我哋就喺酒店度傾。有主要係3個人啦，我哋當時咁我哋傾，每一日都係咁樣傾到去瞓覺。瞓覺第二日瞓醒睇下需唔需要佢需唔需要開工，即係需唔需要埋位。如果唔需要，我哋就傾到瞓覺。咁如是者一個地獄式嘅合作，就係我嗰陣時叫做係我對古天樂先生嘅第一個印象，就係佢係真係工作狂到一個咁嘅地步，係每一天如是者為期個幾月嘅咁啦。咁我就想問下，其實都可以補充一樣嘢嘅，即係除咗嗰部戲之外，我拍咩戲都係嘅。通常拍完戲收工之後咧，夜晚2、3點啊，我假設先啦。如果你通宵班冇講啦，我通常都會打俾個導演繼續傾劇本。咁啊，因為我係熄唔到機嘅，即係我瞓唔到覺嘅人嚟嘅。咁啊，所以係即係如果拍戲嗰段時間啦，不停去修正個劇本啊，會傾個今日我哋下一場係點啊，跟住嚟緊咧，喂下個禮拜拍嗰場，其實可能有啲嘢要執一執佢喎，係咁都會傾好多嘢咯，係。好，我就住呢個問題咧，我都想延伸落去問一個問題嘅，就係你有多重嘅身份啦。咁你每日頭先都大概講咗個 routine 啦。咁我相信你好多時要同時兼顧好多嘢嘅，無論喺片場或者你自己喺屋企或者喺公司開會。你喺兼顧咁多樣嘢嘅時候，有冇話邊一樣嘢你覺得啊？我做呢樣嘢嘅時候，我就真係要專注。佢係好需要一個專注，好需要花時間。我要比較可能要放低其他嘢添嘅。喺咁多重身份入邊，咁多樣工作入邊。我覺得做邊個崗位都需要專注嘅。做監製又好，因為做監製睇嘅範疇太多，我覺得係由我開始由個劇本我接到手，或者我根本未有劇本零嗰時，我已經開始要籌備一切㗎啦嘛。包括係個劇本今次係寫咩啦？大概係個 budget 係幾多啦？然之後又要定個邊個演員做啦，跟住幾時開拍啦？開拍完之後，我哋要定究竟嗰部戲有冇 over budget 啊？好多嘢搞啊嘛。咁所以呢個我覺得做一個監製或者做一個出品人嘅身份係比較要全程專注好多咯。咁因為你仲要搞清楚，我唔係同時間開一部戲嘅可能公司。咁可能今年有5、6部戲要開嘅，咁你都開始要籌備啦、搞啦。咁又要睇下演員期會唔會撞，使乜褪後啊？咁加上如果我係演員嗰時，我又要嗰陣時拍緊戲，咁所以可能唔拍戲嗰時，我成日都會可能要坐埋喺邊揸個電話喺度開會咯，係。咁你作為一個演員，你有喺訪問入邊提到啦，其實你一開始嘅時候係冇諗過入行噶嘛？因為你覺得呢份工好黐線啊，即係竟然又冇得瞓覺，又冇得翻屋企。咁但係呢個好似算唔算係你而家嘅寫照咧？即係而家你算唔算係忙到即係哇身兼多職？咁呢個轉變嚟講，你覺得你係幾時開始啊做下都？因為你一開始好似係睇落個底薪都 OK 啊，咁樣開始做噶嘛？幾時開始真係覺得我中意呢樣嘢，我揾到個享受？好似記得係拍
有一部戲係拍，好似係《神雕俠侶》嘅。嗰時有一個演員叫駱應棍，咁咪同我講話，唉，佢拍戲好奇怪嘅呢樣嘢，係會上癮嘅。咁就好似吸毒咁嘅。咁你上咗癮之後戒唔甩嘅。嗰時我同佢講唔係啩，大佬一日得2粒鐘俾你翻屋企，你揀沖涼啊，定係揀瞓覺啊？會上癮。跟住之後慢慢拍落去，又發覺真係真事。咁最簡單，有時睇一部戲會，好容易係反而唔係睇嗰部戲，睇嗰個人嘅演點演嘅嘞。即係可能我哋偏咗一個方向嘅係，唔係話睇個整體製作係點。咁所以我哋可能睇一部戲睇幾次就咁解啦。咁到幾時開始啊？我覺得係到《尋秦記》一個契機嚟嘅。嗰時我喺電視台嗰時候，其實佢哋係好唔贊成我拍喜劇嘅，但係我又冇理佢。我話攞住《尋秦記》嘅劇本咧，係咁加，係咁加，係咁搞，係咁搞。我話咁喂，咁嗰個人，我話咁我大佬諗住翻去1日嘅啫，咁你點知翻去搞幾年都翻唔到嚟？咁你裏面着件衫唔會你諗住係古裝衫係嘛？咁咪底衫 T 恤一件咯。咁你要沖涼㗎，咁你要去廁所㗎，咁咪加咗好多啲細節嘅嘢落去。我又真係細都估唔到出嚟變咗部喜劇。同埋嗰部戲，我覺得拍得最開心就係我一直拍嗰陣時，我成日都覺得其實拍古裝好多嗰啲叫做陋習喺度。即係因為好中意喺廠拍嗰陣時，因為3機拍要就機位咧，永遠一個人咧就行咗一個地方，跟住講完之後行翻埋嚟。咁我嗰時我點解要咁做啫？咁所以我加咗好多嘢落去，就變咗一部戲。而家可能係你哋睇嘅《尋秦記》就係咁樣誕生。佢本來唔係喜劇嚟㗎。佢本來梗係唔係啦。咁你做咗好多嘢喎。咩啊？你做咗好多嘢㗎啦。都你唔使啦，好簡單。有時對白點會咁度啫？即係有一場戲我唔知同阿邊個喺度講，我話嗰陣我講乜你都唔好理啦，總之唔好笑得㗎啦嚇。我話咁好啦，咪 roll 機 action。喂，做咩啊？你咁嘅樣，你咁咪輸咗股票啊？咁佢一定笑㗎。跟住我就同佢講話，佢話你咁叻咩都知，我咩都知啊。我話咁我話咁你知咩叫鹹蛋超人啦？係有出街㗎。我記得。但係最好笑係佢走去諗咯個反應。咩叫鹹蛋超人？跟住我話你諗咩啫？你都唔知咩叫鹹蛋超人㗎，你係古裝人嚟㗎嘛？咁我咪覺得其實都幾好啊。咁跟住去到拍電影嗰時候，因為嗰時好折磨嘅係，因為又要拍電視劇又要拍電影嘅。咁嗰2粒鐘咧都要貢獻埋拍電影㗎啦。咁去到後邊真係享受到呢個工作係好似上癮嘅。我諗應該係。極度重返開始啦。林嶺東先生點樣去同我哋去講解個角色，或者點樣令到我哋投入個角色嗰個過程，令到我有啲新嘅睇法啦。咁我覺得嗰度係一個契機。咁我想問我唔知呢2個問題對你嚟講有冇分別啊？就係我想知道你覺得何謂一個好演員喺你心目中？即係你同時係一個投資者，你又係一個。係咯，你係一個老闆，你又係本身都係演員。你覺得一個好演員係點定義嘅咧？同埋一個成功嘅演員，佢又應該具備啲咩條件？係咪同一件事嚟嘅咧？好演員同成功嘅演員，好演員，我覺得首先第一件事就盡量唔好講咁多嘢啦。知道。我唔係同你講，即係舉個例，我同阿青雲拍戲咧，可以坐到1日咧。我嗰日第一次同佢拍戲拍《絕世好 bra》，我第1日我開心到不得了，哇正！呢個演員唔講嘢喎，我又唔講嘢嘅喎。嗰日即係我哋等緊打燈坐喺度嗰時，我2個做咩？就揸份報紙，你有你睇，我有我睇，預示咗拍完呢部戲。咁但係你睇出嚟唔覺㗎，即係搞錯，2個唔講嘢可以咁嘅。我唔覺得一定要係講嘢先係叫溝通咯。同埋你知有時啲年青人而家講啲嘢咧10句9句我都唔係好明佢講乜嘅，即係講到即係跟住我哋一望一望佢，其實你使唔使講咁多嘢咧？喂，你攰唔攰㗎？真係仲要拍戲㗎。咁我真係好嘅演員係咩咧？我覺得第一件事當然係一個演技出眾啦。第二件事我覺得反而係可能冇乜人，我諗台下嘅觀眾係唔知嘅，就係我自己覺得一個好嘅演員係內外兼備嘅一個人。
佢心地一定好，係咯，呢個係好緊要。咁有嘅，但唔多。心地一定要好。我舉個例啊，青文係一個心地好好嘅人嚟。點解心地好同演戲有關係咧？佢會嗱，我應該點講咧？就係有時演戲係你知，有時如果譬如我同你演一場戲，大家係因為咁大佬我都要呢場戲，我都要有方法演到一個新嘅方法，可能要同你去撞或者要咩噶嘛。好心地演員咧係會演完之後咧，我同你咁試多一次，不如你咁啦，不如又或者我覺得你咁，即係大家會傾咯，互相幫，互相傾。呢啲心地唔好嘅，只會不停去扇你啊，係啊，即係咁令到件事都唔係為咗部戲啊，係為咗自己個人呢個表演。咁我覺得呢啲我唔係太過中意咯。咁好演員等唔等於成功演員咧？好演員唔代表係成功嘅演員。我當年喺電視台嗰陣時候，其實有好多好嘅演員，咁佢哋可能係3、4線或者5、6線。佢哋完全唔偷懶，亦唔會有即係可能真係坐喺化妝間已經等10個鐘，都未拍到佢，今日就要收工，就要等到佢可能一句對白都冇，但係佢都盡方法去表現到自己。佢唔會覺得話好悶啊、好懵啊，咩都唔係。佢反而埋位嗰時真係去演緊個角色。同埋最難得嗰時，佢哋真係教咗嗰樣嘢就係無論幾眼瞓都係 roll 機就好精神。而家我哋都係㗎，其實。咁所以我覺得好嘅演員唔係代表一定係成功嘅演員，但係好嘅演員必須有咧我覺得有耐性啦，有謙厚嘅心啦，同埋肯幫人，係咯。咁我又分享下，即係喺送院途中嘅拍攝現場啦。即係嗰陣時，因為本身頭先有講過呢個我哋劇本上嗰個有一次去合作嘅機會啦。咁每次見到Mr. Cool 咧，我哋都係會好多偈傾。但係咧，去到送院途中嘅拍攝現場咧，我哋由 Day One 開始我就發現，咦，佢唔講嘢喎。所以我哋送院途中嘅過程咧，拍攝嘅過程係冇乜傾偈嘅。我係記得去到好後嗰陣時拍嗰個反巴士嘅大場面嘅時候，咁你先至對住嗰個場面就講咗一句，你仲記唔記得？你就話其實呢啲你講一啲覺得對香港電影嘅睇法，我就唔喺度講啦，唔敢講啦。咁我就想問一樣嘢，就係你頭先都有講到啦，即係你拍戲唔多講嘢啦。咁你鬧唔鬧人嘅咧？喺拍攝現場？答唔答人？鬧唔鬧人？即係會唔會發脾氣啊、鬧啊一啲嘢咁嘅嘢？會唔會有呢啲情況？嗱，我咁講，成日就話唔知邊個導演鬧唔鬧人，邊個導演鬧唔鬧人。我話啲真心喺現場咧，你趕起上嚟，乜嘢都要鬧噶啦。因為我覺得係一個 team spirit 好緊要啦，即係大家係一條心去拍嗰件事啦。我諗你見過你就算同我拍過戲。我嘅戲啲演員，即係喺裏邊嘅演員係好少走去化妝間休息，全部凍晒喺現場。即係啲頭排完之後，嗰頭就有轉機位到啦，打燈到啊，佢哋都喺度。咁我覺得呢個係好緊要咯。即係我又唔想，即係我唔係話佢哋休息係唔啱，但係我覺得要專注好多。因為有時可能有啲嘢我哋現場改咗，但係我假設嗰場係10個人嘅，我可能真係講少咗2、3個人，唔記得同佢講，改完之後。咁但係如果我哋講嗰時你都聽緊，佢自己喺旁邊我一改嗰時已經行咗埋嚟，自己都聽嘅。咁咪好快已經係諗緊，如果我已經改咗咁嘅，我應該一陣點演咧？咁呢個我係最想見到，因為你問我覺得電影係一個好奇怪嘅工業嚟嘅，係當大家好專心、真正去認真做呢件事，無論呢件事係成功與否都好啦。咁我都起碼大家付出過啊。即係即係你問我，如果真係拍一部戲，請個演員要3催4請嘅，唔知請下咩咁嘅請嚟請都請唔到嘅。但係嗰日啲時間已經唔夠，咁你又大唔大鑊啊？咁所以我覺得你覺得鬧係用咩角度去睇呢件事咯？我只係想大家好專心去拍好一部電影，尤其是而家呢個市道有公開已經好好運，咁所以都唔識去珍惜咧，咁我真係冇咩好講。咁啊，講到個市場同埋個行業啦。咁喺訪問入邊，你又有喺IFF 嘅文字訪問入邊，你又傾到去行業嘅改革同埋進步嘅時候，你有提到你話一定要讓新一代開始上來，同時就係要可能喺幕前同幕後都要開始加入一啲年輕嘅
譬如喺總會啊，或者唔同嘅崗位入邊嘅協會，都要係時候要加入新人啦。但係同時咧，可能喺幕前方面有時會跌咗落一個惡性循環，就係投資者未必會願意投資落新嘅演員啦。咁而我自己有個問題就係，你覺得點解我哋香港電影可能會跌入呢一個所謂青黃不接嘅惡性循環？因為如果你望翻可能台灣啊、日本啊、韓國啊、大陸啊，其實佢哋未必有呢一個即係新演員好似上唔到去，跌咗落呢個 loop 度。咁呢個 loop 點解香港電影會發生呢件事咧？你覺得？呢個首先我第一件事先啦，我應該點講咧？就係其實過去呢由疫情開始到而家，所有全球嘅電影市場嘅票房都下滑緊。咁香港同埋內地係下滑20幾個 percent， 幾誇張啊！咁你韓國啊、日本啊嗰啲下滑可能係7個 percent 至10個 percent 度咯。美國都係嘅，都係下滑緊，都接近10個 percent。但原因咧就係第一件事，因為經過疫情之後咧，觀眾可能真係冇辦法睇嘢啦出去，咁可能真係睇嗰啲串流平台多咗啦。佢哋睇得多咗嘅時候咧，佢哋自己嗰個對於電影嗰個水準就佢自己都不知不覺間去提高緊。好啦，呢個係一個問題。問題係咩咧？頭先你講話唔係啊，因為你話就算內地啊、韓國啊都冇青黃不接啊，其實係有嘅，不過你係睇唔到嘅啫。咁譬如韓國嘅自殺率係特別高添，因為喺嗰個地方嘅因為競爭太大。咁我哋香港就係因為一個呢個地方，可能你問我，大家如果相信嗰個演員咧，就反而入去會睇嗰個演員去演嗰部戲。咁但係你問我，可能因為我哋市場細啊嘛，唔夠人哋嘅大啊嘛，所以我哋唔會拍到一啲全新人嘅戲咯。因為你會只會面對一個問題，咪就係唔睇咯。咁但係可能喺第二個市場，譬如話可能外國啊咁樣，你問我，佢可能會俾一啲佢嗰啲叫 low budget 電影嘛。即係如果我哋拍一部溝 film，只要你會唔會有人睇啊？冇啊嘛。但係外國可以容許你拍呢啲嘢噶嘛。我應該咁講嘅就係點解我覺得而家新人而家一定要上去咧，或者台前幕後都係咧。其實我成日都講就係呢個叫換血啊。如果今次我哋都唔認真去換一次血咧，我哋贏唔到我哋真正香港電影嘅未來。我咁計先。如果我有時自己嘅心算，而家叫做有啲份量嘅演員，其實都已經係即係50幾歲都算後生嘅，好多60幾歲。好啦，跟住而家上緊嚟叫做中生代嗰啲咧，有時我問佢：我哋都幾歲？都46㗎啦。嚇？哦。你幾歲？43㗎啦。嚇？哦。咁你問佢有20幾歲嗰啲咩？有，但係又真係可能佢可能喺觀眾又好，投資方又好，或者市場都佢未叫擔得起一部戲，因為未有壓台感啊，觀眾對個認受性嘅了解唔多。咁呢個係需要時間。但係我要同大家講，其實由今年開始或者上年開始起啦，我哋喺2028至2030年，如果做唔到真正嘅換血咧，其實後邊嗰5、6年都唔會好過。咁所以我覺得必須要大家開始有一個諗法就係咩咧？就係扶後邊嘅所有新人一定要上嚟，唔係淨係台前，係幕後都係。不過因為點解可能咁講啦，幕前就先唔好，我撇開唔好講佢先啦。幕後你問我都係嘅。而家新一代嘅新人咧，佢好有自己一套諗法嘅。有時同佢分析個市場，其實我話你咁，我話唔係錯，不過係唔全面性啫。有時可能往往你拍咗一部戲之後咧，你要拍下一部咧，你係唔知點面對，因為你真係嘔晒啲精力出嚟㗎嘛，已經係。即係唔同以前我哋嗰一代，無論係演員啊、導演啦，因為即係經過我哋所謂啦嘅電視台嘅木人巷啦，即係可以叫八面玲瓏，你點改冇時間用呢個方法拍咯，冇錢啊咁樣拍咯。但係佢哋唔會嘅，即係好死牛一邊頸，佢覺得咁係啱。有時講一兩講，可能又唔中意添。咁所以我覺得係需要慢慢去同佢傾。但係呢個一個我覺得係真係我哋要面對一個現實，就係一定要大換血咯。咁呢度我想追加一個問題，即係頭先聽你同啲後輩去討論或者合作嘅時候，都有啲煩惱嘅。即係有時你會覺得年輕嘅一代或者你而家接觸嘅新血啦，佢哋嘅優點同缺點，你會點形容咧？
優點，我覺得佢哋其實而家所有嘅新演員喺我眼中都係非常之能夠演戲，就同我哋以前好唔同。缺點就係有陣時我覺得係太過自我同埋唔聽人講嘢咯。咁啊，呢個係一個問題，但係我覺得每個演員都必經一啲階段㗎啦，有啲嘢係。咁但係我覺得普遍嚟講，我喺我眼中嘅而家新嘅演員都係可以演到戲，就反而可能同我哋嗰一代唔同係。你自己有冇經歷過自我唔聽人講嘅階段嘅？後生嘅時候，我有冇經？我嗰時冇得去選擇唔聽，因為嗰時我哋簽咗電視台做經理人咧，咁你派到我哋工作，我係冇得揀嘅嘛，好多時都係。咁啊，我都記得嗰時我拍一啲，我由94年入行啦，去到2000年我離開㗎啦，係冇再拍電視嘅係。喺呢段時間我係嗰時我仲有一個嗰啲副導演成日同我講：哇！你真係鐵人嚟嘅。我話做咩咧？我係一日病假未請過，即係發燒我都頂住去翻工，直到拍《尋秦記》真係頂唔過啦。咁一瞓就瞓咗，因為燒到唔知40度，唔知41度咁，跟住連續7日都冇退過燒，即係就算打幾唔同嘅抗生素都冇辦法退到燒。嗰陣時我同自己講：喂，咁真係唔掂，不如真係唔好再拍電視劇，係咯，因為就算我再鐵人都好啦，都唔會頂得落去。因為佢冇時間，根本你咪就日日淨喺度拍戲，我都冇時間俾自己諗下嘢啊！我呢個應該戲應該點做啊咁樣。咁所以你問我嗰時有冇唔聽人講，我係冇得唔聽人講。直至到嗰一刻開始，我覺得喂唔得啦，我真係要開始要揀一啲我應該要做嘅嘢。咁我先開始離開咗，冇再拍電視劇，開始拍電影。咁啊，講起未來啦，有一個問題都纏繞咗我好耐，我都想纏繞下你，就係究竟香港電影係咪已死咧？佢會唔會死咧？唔好咁講，我覺得唔好講香港電影已死，電影係唔會死嘅。OK， 香港都唔會死嘅，我哋都唔會死嘅。係啦，咁所以我唔覺得呢個問題會纏繞到我哋㗎，尤其是我同你啲。咁啊，但係我覺得係真係需要一個大嘅改變咯，未來。因為你見到而家可能你坐喺你身邊，我初嚟由我阿媽開始睇短視頻，去到我見到我可能隔離嗰啲同事10幾歲開始睇短視頻，我真係望一望佢，喂，唔係啩？有邊有冇好睇咧？我睇完之後，哇，真係頂唔浦喎，大佬！但係佢都睇嘅，仲要係俾錢睇喎。嗰日我開始諗，咁你唔俾錢入戲院睇戲，點解你要坐喺度睇啲可能？如果你話直島你仲死啲，啲嘢都睇唔到啲咩嘅。咁但係佢哋都睇嘅。個原因係咩？佢哋而家開始睇你咪，不過佢哋睇唔係正常睇啦，係乘1.5啊，乘2咁樣睇㗎啦。你又見到所有嘅人咧，而家年輕一代咧，全部都係冇晒耐性。佢覺得喂，我值得睇，但係都可能乘緊2去睇㗎。咁點解咧？好啦，講完啦。電影其實我覺得係我覺得係需要未來一個改變。個改變係咩？即係你唔使啦，幾個禮拜前 I So Speed 過嚟香港，有冇搞錯啊？咁多小朋友走出嚟嘅，我覺得咪瘋狂到咁喎。但係你諗下呢班小朋友係睇緊乜嘢？究竟喺度？呢班小朋友過咗10年之後，佢哋就10幾歲或者係20歲，佢哋就下一代嘅觀眾嚟，好快啫。我哋追唔到，我哋改變唔到，我哋對電影嘅一個睇法。我哋唔會迎到未來嘅電影嘅誕生。所以你覺得就算唔講香港電影，我哋講電影，你覺得唔會存在有一日話其實我哋已經唔需要電影㗎啦，或者唔會戲院直情係冇啊，直情冇，唔係少，會唔會有呢一日咧？即係唔再存在電影，可能得返短視頻所謂或者電視劇，我哋冇人拍電影㗎啦，會唔會咧？嗱，咁你要睇翻數據啦。數據咧，如果你問內地嘅短視頻咧，好似係我冇記錯啊，有過千億嘅收入。內地嘅電影上年係得300幾億嘅啫。咁我哋作為投資者啊，咁你會拍短視頻定拍電影啊？
啊，呢個係現實嚟嘅，我哋必須要面對。但係個問題又應該咁講，我覺得以後可能係電影又好，電視都好，可能要變做精品化咯，即係唔會大量咯。我覺得係，反而短視頻可能會大量。咁同埋我覺得都啱嘅。我覺得幾年前我都講過，其實我哋拍電影係咪一定要咁高 budget 嘅咧？可唔可以用個電話拍咧？短視頻咪咯，係佢哋做緊嘅其實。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世界係一定要改變嘅咯。但係你問我係以後都要精品化咯，就唔好話一個戲成功咗就 IP 嘅係咁拍落去。我冇呢個世界，呢支歌唔應該再咁唱。我哋應該不停創作咯。即係我舉個例。10年前你睇韓國嘅電影好，電視都好，都係話佢唔係生癌症就係撞車死，跟住就失憶咁樣噶啦，都係呢幾招嘅啫。你睇而家有冇？係咯。咁但係你問我每一個地方嘅套路都係只行一段時間就唔應該再行落去，一定要改變。咁所以我覺得係又咁，我又咁講。你問香港電影過往咧，又真係嘅。為咗要迎合個市場需要而去拍一啲可能市場需要嘅戲，根本冇諗過我哋觀眾需要啲乜嘢，呢個係一個大問題嚟。所以我覺得係需要大家應該再去，其實唔關大家事，係我哋問題真係，唔好意思啊。係，我哋係應該去深思，應該下一步要點走落去咯。好，有一樣嘢咧，我知道你好重視嘅，因為當日你開始搞特技公司啊、製作公司啊，或者而家嘅天下一啦。咁其實你有樣嘢你好強調喺訪問入邊，你講過好多次，就係其實你想作一啲新嘅嘗試，你想拍一啲新嘅類型。咁你係非常之強調創新呢樣嘢。我想問下你，你會點樣去？因為有啲人都會講，其實你天下文章有大抄，其實你好多所謂新嘅嘢，你一定係都係從舊嘅嘢變出嚟，佢都係一種抄嚟嘅啫。咁到頭來，你點樣去定義創新呢？啊，呢樣嘢就係新啦！我哋而家，因為你好多時都話，我而家需要一啲新嘅嘢。咁點為之新呢？我做明日戰嗰陣時真係慘到不得了添。因為我發覺點度都咧，我發覺我咁度個古仔都總係西片就拍過一次，冇一忽。你再嚟咁呢忽似啫，咁咪都唔係全部似嘅。唔係喎，嗰部戲咪咁咯。咁點啊？咁啊！你問我最後，跟住我有時問啲可能經驗好啲嘅監製啊或者導演啊，問佢咩睇法？佢話不如咁啦，你試下拍嗱嗰陣時係霧霾好犀利，即係國內好，香港唔係好犀利，但係霧霾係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嚟。咁你用霧霾呢兩個字去做明日戰記。咁啊，明日戰記而家我唔可能有人睇過，有人冇睇過啦。咁嗰陣時我只係講一樣嘢，點樣度個古仔都好難度。不如我就簡單啲嘅故仔，唔好太過複雜，盡量去 show 我哋香港可以做到嘅電腦特技係有幾，即係起碼唔會入到去啲人未睇部戲啫，吹喇嗰度剪晒出嚟㗎啦，得嗰幾個 shot 就係呢幾個啫嘛。我希望你入去睇咧，係由頭到尾都係全部電腦特技嘅。咁我反而想做呢樣嘢嗰時間，因為我想話俾大家聽，其實我哋都可以做到嘅，就唔係一定要睇西片嘅。咁但係無奈嗰陣時候，可能疫情後啦嚇，觀眾睇戲嘅睇法已經開始唔同。咁所以，我覺得呢件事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契機，俾我知道其實電腦特技又好，或者而家我哋迎嚟嘅新嘅 AI 都好啦，我哋必須要好好地盡快去用到呢樣嘢咯，就唔好話話佢會唔會取替我哋嘅工業啊？或者可能有人冇嘢做啊咁樣。你唔用，佢都會埋嚟。咁不如我哋做啲好好地去睇下 AI 點樣幫到我哋嘅電影去發展。你提到 AI 啦，咁 AI 呢一樣嘢咧，就我都要問嘅，就係因為我知道，譬如做藝術相關行業嘅人啦，或者做創作相關行業嘅人啦，有時佢哋都會有一種譬如喺 art 或者喺一啲要做啲 poster 要做啲畫嘅嘢咧，嗰啲人都好抗拒 AI 嘅。咁而有時就係因為佢 AI，我諗就係第一佢快啦，第二就係佢缺乏咗一種人味有時。咁你會點睇？你亦都喺訪問入邊提到，你話 AI 而家寫唔到劇本住，未有耐啊，暫時佢係寫唔到嘅。佢可能幫你做到資料搜集，但係你要真係要寫翻個人都要用幾年去琢磨啦。咁其實暫時咧，佢唔係好幫到寫劇本住。你覺得 AI 呢件事喺未來佢係一個點樣嘅角色咧？即係人係邊啲位
係要叻過佢啊？你要保留住你人嘅優點，先至可以繼續唔使失業。同時就係你點樣可以利用好 AI 去幫到做創作咧？我本來今日我今日做個講座，不如我講咩咧？係咪講下我以前拍嘅戲嘅咩經驗啊？點樣睇咩啊？點樣睇咩？我不如咁樣講未來啦。我今日我本來都想我咁講係，因為我覺得未來好緊要啦，AI 又好緊要啦。咁點解咧？頭先你嗰個問題就係第一件事 AI 咧，短時間內咧係好難去做到真正可以代替人去做創作嘅。但係你話佢有冇呢個能力啊？絕對有。AI 我諗而家喺大家視野出現咗有年幾兩年啦。初頭出現嗰時，大家好驚喜咯，哇好正啊，好犀利啊！同我傾偈，哇生成圖片咦。過咗半年之後，大家睇張相條 AI 嚟嘅，都唔真嘅，係咪先？好啦，跟住你見到而家有 AI 不停咁出啦。不過咁先咁講咧，大家都好擔心就係 AI 會唔會取代我哋？嗱，先唔好講我哋嘅工種啦。AI 而家我哋可以取代嘅行業都太多啦。我就醫療又好，你問我會計又好，做好多唔同嘅工種都好啦。你有冇諗過，如果我哋而家全球咁多個大城市，所有甲級寫字樓 AI 如果即係 AI 而家已經取代緊嘅啦，咁好多人就唔使請你啦，炒咯 AI 做咪得咯？咁你知唔知變咗每個地方嘅甲級寫字樓？即係你問下尖沙咀嘅中環，突然間冇人租，咁呢個地方我唔好淨係講香港啦，所有嘅大城市都係，佢咪經濟崩盤？你諗真啲喎，呢個係問題。第二件事 AI 可以幾時取代到真係叫做如果做電影呢個行業先啦，其他啲我唔講啦。其實而家 AI 生成所有嘅畫面咧，我應該咁講嘅 AI 而家由誕生到而家係叫做一個混沌時間。由大家好驚奇、好開心，去到而家大家睇下睇下之後，哇 AI 會唔會取代我哋㗎 ？AI 會唔會嚟緊對我哋有咩威脅㗎？大家對於 AI 嘅未來嘅展望就係咩？我有啲驚佢對 AI。咁所以你問我呢個混沌時間，咁啊當然啦，你即係方你唔死，咁你睇嗰啲 YouTube 又話 AI 又自己有自我意識嗰陣時候就會取代人類啊，跟住我哋其實而家都係虛擬世界啊，9萬幾樣講啦。但係其實 AI 而家做到嘅嘢咧，無論做一個畫面生成咧，其實佢係唔超過，佢唔可以連續去超過做到10秒或者15秒以上。咁啊冇遑論，其實你而家見到嘅畫面都可能1秒2秒閃過啊，或者5、6秒啊，咁喐啊好慢啊咁樣。真正要達至到，如果你仲要，其實而家我哋最難搞係咩？做 AI 一個畫面，如果講緊超過10個人去打交啊，搞唔掂，打嗰條有可能都可以射手出嚟嘅。仲要未得閒，仲有逐格畫面數下啲手指，冇多隻啊，少咁隻啊咁樣。唉，真係難搞 AI，但係你又要做。咁所以我覺得而家AI 做有表情嘅嘢，我諗短時間內係搞唔掂，因為仲遑論叫 AI 幫你演戲添。佢可能同一樣嘢，我同一個格式、同一個畫面、同一個 background、同一個演員，我叫佢做一次，佢都未必做到個樣係同一個喐緊都變緊嘅樣，喐咗可能我樣變咗你嘅樣都得嘅。咁你真係好難搞，但係你問我其實係可以做到，不過係需要時間去點樣去訓練啦嚇，令到 AI 可以誕生呢件事。但係我覺得係不願意啦。咁但係而家我覺得喺呢半年或者1年裏邊，暫時未得嘅。你有冇睇過喺網上已經好多 AI 嘅短視頻，即係劇集啊？未睇過？香港應該少啲啦。香港冇？係香港冇。外國同內地都有啦。但係全部都幾秒咁樣嚟樣去，啲個樣又唔連，劇情又冇，咁你好難搞喎。咁但係我覺得我哋應該盡快去學識點樣去同 AI 相處。AI 嘅做法好簡單，我哋如果就算而家我哋都用緊 AI 去開始做電影啦。我哋先做咧就係反而唔係有樣嘅咧，我哋唔搞住，有人嘅表情我哋唔搞，因為好難搞。咁冇表情嘅嘢又容易去處理啦，包括去做背景嘅生成啦，一啲可能係我哋做 lighting 啦，幫佢點調啦啲嘢，其實幾好嘅係幫到我哋。但係其他啲暫時我諗要一段時間先可以去真係用 AI 去取替到電影工業嘅我哋人要做到嘅嘢咯。嗱，以我所知啦，即係《明日戰記》咧係應該係你作為老闆嘅好多嘢嘅起點嚟嘅，即係好多嘢係因為你想拍成《明日戰記》呢部戲，去開始去行好多嘢。咁我相信佢對你嚟講都係一個你人生目標嘅一個里程碑啦。
咁嚟到呢個時間點，有冇一個下一個里程碑，或者有一個好清晰嘅具體啲嘅目標，係會嚟緊會想嘗試或者挑戰，同 AI 又有冇關係咧？有冇類似嘅嘢咧？下一個里程碑，其實今日都係個里程碑嚟㗎。你要我坐喺度講成粒鐘嘅冇可能嘅事。我都飲咗4次水，你一啖都未飲過，你真係犀利。係啦，聽人講嘅咪好咯。AI 而家我哋仲有頭先講漏咗 AI 做動畫係得嘅，係快嘅，所以我哋而家已經試緊用 AI 去做《明日戰記》嘅動畫版。咁AI 做盔甲係得嘅，因為冇表情啊嘛，係啦，咁係幾好嘅。咁我哋亦都試緊用AI 做緊《明日戰記》第2集嘅一啲 test 啦。咁所以我覺得下一個里程碑就試下真係用 AI 去混合我哋人類拍攝啊，點樣去做到一部電影嘅生成咧？即係有啲係我哋真係拍嘅，有啲有 AI 嘅鏡頭幫嘅。咁但係點去做咯？但係因為個而家做出嚟嗰個質地咧，如果放大嗰個畫面睇咧，其實喺大熒光我睇係未得嘅，所以都係需要時間。好，咁你最後一個問題，唔知叫唔叫一個問題？啊，最後啦，幾點啊而家？咁快係咩？差唔多啦。差唔多啦。而家幾點啊57分。哦。啊，呢個問題我 expect 長啲嘅，所以佢唔 exactly 係一個問題。我其實本身今日係咩咧？想講未來，然之後咧，我話唔好淨係聽我講啦。我係想有個答問環節嘅，大家舉手，我就解答一啲可能未來嘅問題嘅。如果唔係真係，我覺得成日聽我講嘅咪好聽啫。係冇錯，所以我哋陣間會有少量嘅 Q&A 時間，所以我而家係最後一個長問題，就係話説咧，就係當我睇一睇你嘅維基百科嘅時候咧，其實你嘅身體咧都幾多事情㗎喎，即係我遠嗰啲唔講啦。17年呢個真三國無雙嘅時候，我當時都有睇新聞，做乜古天樂日日戴住副超嘅？哦，原來因為佢吉親隻眼，縫咗8針。嗰陣時我未認識你啦，嗰陣時即係見到。講清楚先，吉親隻眼唔係吉親隻眼皮啊，係吉親隻眼珠啊。係啦。係即刻流血同埋流啲 gel 出嚟啊！流血我就驚啦，哇！我咁大鑊，我仲嗰陣時喺澳洲啊，唔知喺邊度，新西蘭。咁跟住點咧？一係就喺當地睇醫生，一係就即刻坐飛機翻嚟。但係我問到醫生，咪坐飛機得唔得？隻眼爆咗咪死？佢話應該唔會嘅。翻嚟啦，快啲！我即刻二話不說坐飛機就翻嚟，去到醫院第一件事咩？醫生就喂，你嘅眼珠爆開咗，我咁點啊？聯針咯，咩啊？眼珠可以聯針，可以，我嘅眼珠聯咗8針。眼珠聯咗8針，17年，跟住同時17年11月，古天樂椎間盤移位舊傷復發，跟住18年咧又呢個我都聽你講過幾次啦，就係你個頸椎問題。跟住就換咗啲鈦金屬啊！咁近排大家如果有留意古天樂嘅新聞都知道啦。咁你嘅視網膜又有啲事啦，跟住所以而家都會戴住超啦。咁我甚至乎亦都見到啲 Facebook 嗰啲假新聞啊，又話咩退出娛樂圈啊？你哋有冇見到啊？跟住我就咁，我梗係知係假啦。咁我就想分享一樣嘢，就係嗰陣時正正就18年嘅時候咧，我頭先咪講我哋一齊做嘢咗個幾月啦，每日咁樣做啦。咁我當時就同另一位前輩，就同阿古生一齊度嘢。我記得有一晚咧，又係去到11、2點嘅時候咧，我哋就苦口婆心咁，我哋兩個夾好咗，我同呢位前輩就苦口婆心咁勸佢，就你唞下啦，你休息下啦，即係你好辛苦啊你，即係我哋都知你好辛苦，好大壓力。咁佢當時嘅回應類似就係唞乜嘢啊？我點解要唞啊？唔需要唞。因為佢好重，因為你有好多時都你有講過，你就係你其實你覺得認為壓力係你需要嘅嘢，你享受嘅嘢，你享受係一個壓力嘅狀態下工作。咁我認為呢樣嘢係幾中二病嘅。咁我就想問一個問題，就係你有冇打算？即係我諗在座都有好多關心佢嘅朋友，你有冇打算？即係喺未來嘅日子上，我哋唔希望再聽到一啲唔健康嘅新聞嘅時候，你有冇打算未來點樣係會唔會將你個壓力減少啲啲呢？
或者你未來會唔會有一個 planning 點樣會減輕你嘅工作咧？定係唔會做到最後一日？你唔使 plan 都已經減少緊啦，大家啲工作。不過睇下點做嘅啫，我覺得係咯，即係譬如話我而家隻個視網膜又穿咗窿啦，咁因為都唔知點解坐到突然間睇睇嘢，捽隻眼，妖到咗全部，哇咁多飛蚊嘅，喂有咁多條黑線喺隻眼度樣，我睇唔到嘢咁就係，咁即刻走去睇醫生，佢話喂，你爭啲成個視網膜脫落啦，好在你，佢話如果等我聽日先睇你就大鑊啦真係，咁即刻幫我用咗 laser 看翻佢啦。我想講呢件事係咩咧？你俾我投訴一樣嘢先。頭先你話咩啊？頭先你話新聞話我咩啊？古天樂咩視網膜咩事情會退出娛樂圈啊？我退出娛樂圈，跟住唔知睇一個新聞，嗰個新聞咧就某報章寫話我近年受眼疾所困。喂，大佬啊，我明明及前幾日先發生嘅啫嘛。咩近年即係喺度打話，即係你問同佢講近年咪即係今年咯。哦，咁你都仲要撐喎，頂你肺！冇喎，你問我覺得人年紀大咗，我哋應該學識珍惜啦。我做演藝協會，我諗都做咗一段時間。呢幾年我面對最多嘅就係好多前輩離開，又或者係好多前輩有病，係咯。咁有啲前輩有病，但係又冇辦法生活到啦，又冇錢睇醫生，佢哋揀可能要翻去內地生活。咁我又要可能諗辦法點樣去令到佢翻到內地生活。咁喺呢個過程裏邊，我反而睇到，即係有一年金像獎中間有一段就係過去一年有咩前輩台前幕後離開我哋噶嘛。我記得嗰一次播片係播咗15分鐘先播完，呢啲係幾誇張。咁所以點解話好珍惜嘅咩？係當然啦，我哋必須要珍惜自己啦，即係個健康啊，就唔好去過勞啦。但係我有一個問題，我係熄唔到機嘅人嚟，即係我個大腦我都想瞓覺，我係瞓唔到嘅。一瞓覺就7萬樣喺度諗緊。你瞓幾多個鐘啊？我瞓幾多個鐘冇用，我笠兩粒鐘起身一次嘅，即係我係咁樣瞓嘅，可能瞓一日。如果你話我瞓得8個鐘，即係我要起身4次，係啦，大概係咁諗啦，又係。咁所以我覺得係我首先我唔會，我覺得退休究竟係喺個體力上退休啊，定係真係喺個大腦上退休咧？呢個好緊要啦。即係頭先都有話，我會睇下 YouTube 啊。我知唔知睇最多係咩？一啲坐遊輪啊，去旅行啊，係啊。即係我其實每一日咧，我大腦咧已經帶咗我去咗一次旅行。我每日都有1粒鐘或者半粒鐘時間我休息緊。咁我覺得冇嘥咁多時間，又特登走過去旅行，咁不如睇咗咪算咯。我人好易話為嘅真係，即係嗰啲嘢食佢話好食啊，我睇咗哇，我食咗㗎啦咁樣。咁我覺得都 OK 啊。我覺得係咪我應該仲即係我嘅餘生係咪應該繼續盡力去做好我而家呢份工作咧？呢個先係我最想做嘅嘢咯，係咯。好，跟住落嚟係咪 Q&A 嘅時間係咪？係好，咁好多謝游學修先生啦，好多謝古天樂先生嘅分享啦。咁喺呢段好短嘅時間裏邊咧，我哋嘗試俾公眾問下問題，好嘛？咁如果你哋有問題咧，你首先請舉手，我哋會請阿古天樂先生揀一個人出嚟，揀唔同嘅人啦嚇，出嚟問問題嘅。咁而要問問題嘅時候咧，就喺兩邊我哋見到咧有2個 mic stand 就出嚟去提問你嘅問題嘅。咁所以我想講一樣嘢先。係我哋因為呢個焦點影人出咗本書嘅。咁就係佢啦，仲有兩位先生同我一齊同我做訪問做㗎啦。我諗呢一世人都未試過做一個咁長嘅訪問。一日裏邊咧係預3至5個鐘嘅時間同佢做一次都做唔夠，係做咗2次啊，3次啊，2次。哇！我講成差唔多10個鐘頭嘢寫呢本嘢，我都唔知，我都仲要好似過程裏邊係咁問翻我以前點，以前咩，好似審犯咁樣，真係都真係幾得意啊！大家睇下啦。好，準備好咯喎，咁啊準備好就舉手問問題啊。咁我數1、2、3就古生就揀下想聽邊位嘅問題啦。預備1、2、3。咪叫舉手，唔係叫你嗌啊喂！
仲嗌到呻吟咁啊！舉定啊！嚟啊！誒，請出嚟呢度個後邊個咪嗰度去問問題啊！唔該。特別揀中嘅一個幸運兒啊！你做咩走嘅你喂？喂，大聲啲！我哋去廁所就舉手啊！一個問題啊，一個問題。個咪喺度，所以要過嚟。高生你好，游學修你好。我想問下高大聲啲生，你啱啱話咧即係有青黃不接嘅問題啊嘛。新一代演員，想問下你有冇啲咩具體嘅 plan 去扶持佢哋咧？因為好多時成日睇戲嘅時候啊，又係古天樂。係啦，就有呢個問題，咁想問下你，即係因為你賣咗啊嘛，咁新演員可能出嚟嘅時候，你啱啱都有話，可能啲人就唔會入場，所以想問下你有咩具體嘅 plan 去幫佢哋？唔該。具體嘅 plan 點樣幫佢哋？我覺得都係嗱，首先第一件事應該從劇本開始嘅電影先嘅，即係我覺得唔應該再拍一啲太過往成日拍嘅題材啦，應該試多啲新嘅嘗試啦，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你要大膽真係揾佢去孭一部戲。咁但係最悲哀一樣嘢就係你可能係預咗呢部戲有機會真係要蝕啦。但係你都要慢慢令到佢去俾佢走入觀眾嘅眼球裏邊，等人哋慢慢去接受同認識佢。冇一個一定嘅 formula 點樣叫青黃不接。我哋又唔係好似韓國咁樣話10幾歲已經去咗一個嗰啲訓練班咁樣跳，可能5年之後跳搞完之後，你問我唔選你啊，咁你就走啦咁樣。我哋又冇呢個機制。咁啊，所以我覺得都要靠我哋自己努力咯。咁另外一個最緊要我咧點樣可以達至到真係解決到青黃不接呢樣嘢，就係你哋啦。係啊，唔係部部都係我做㗎，我唔係頂咗幾多年㗎啦。係啊，佢哋孭嗰陣時候，你又記得買飛去睇啊？有超都唔知邊個嚟嘅。唔好淨係話我啊，你哋都有一個問題嚟㗎嚇。最後一個問題，而家舉手1、2、3，古生揀多個啦。我俾你講啦，你。OK， 快啲啦，唔該。那個我從北京來，然後非常感謝古仔這30年帶來非常好的作品給我們。快一點問問題啦。然後想問一下古仔，這麼多角色裡面，您自己最喜歡自己的一個演繹的角色是哪一個？聽真係唔係好聽到。喜歡什麼？你再問一次。你最喜歡的角色，最喜歡的角色。你最中意嘅角色係乜嘢？哦，最中意啊！送院途中嘅馬 Sir 啦。耶！好的，我們一定去看。好多謝各位觀眾，好多謝古天樂先生、游學修先生。